大家好，我是胡志远，我是1993年毕业的。大家好，我是吴少文，我都是中大医学院毕业的，是1995年。我哋都是属于医学院头十届的同学啦。咁嗰时其实医学院啱啱中大医学院啱啱成立，是一间好新、好有朝气的医学院。同埋我觉得，因为佢新咧，佢冇一个历史嘅包袱，所以好多方面佢都好大胆、好咁创新。在呢一度咧，大家都是平等咧，可以将自己嘅梦想咧发挥出嚟。医学是一个非常之有意义嘅专业。因為在當中我們學到的知識和技能都是可以直接應用在病人身上，還有是一個好好服務社會的機會的。我那時候剛開始臨床的學習，我第一個病人就是一個18歲患上末期胰臟癌的病人。當時我的印象是很深刻，因為我都會不停問為什麼世界會這麼不公平呢？為什麼一個這麼年輕的病人，大家都是差不多年紀，我就希望可以將來會有一番的事業，但是我面前的病人呢，就是可能已經走到生命的盡頭。我覺得醫學在當時呢，仍然是有很多地方需要進步啦。我希望除了可以醫到病人之外呢，將來如果有機會呢，都希望可以參與一些研究，那就可以發展一些新的治療方法啦。我好記得我們讀到最尾那年，即是畢業那年，那我們其實全班同學大家都在一個宿舍一起生活，一起學習。咁嗰年係好開心嘅，因為大家都有共同嘅目標、共同嘅志向。咁我最記得就係我哋大家喺宿舍讀書嗰陣時，大家開曬房門，走出曬個走廊，大家互相喺度抽書。嗰考試前係好緊張嘅，咁但係大家個氣氛係覺得係好融洽，係覺得係大家支持大家去畢業。講求創新同埋平等嘅精神咧，直到今日咧，我都係深深感受到嘅。我亦都好希望咧，作為中大醫學院一員咧，我能夠將呢一個精神咧係延續落去啦。除此之外咧，老師啊，同學之間咧嗰個大家庭嗰個關係咧，其實都仍然係存在嘅。我哋都係有一個互相關顧嘅精神啦。我覺得咧喺一個醫學院咧呢樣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呢一個關係咧就令到我哋咧係培養出同理心，以至咧將來服務病人嘅時候咧都能夠攞出呢一個醫者嘅同理心去服務我哋嘅病人。咁我覺得其實無論喺硬件同埋軟件咧都提升咗好多。咁其實我哋嘅教學設施啦，我哋呢個新嘅大樓啦，咁全部其實我哋譬如 dissection lab 啦，其實全部嘢都係比以前係進步咗。咁以至到我覺得我哋同學喺學習嗰方面咧，會有一個好嘅環境嚇，去俾佢哋吸收知識。好啦，我諗我哋今日嘅分享係到呢度為止。我好希望第時喺中大醫學院會見到大家。拜拜。